Good morning KL， 早晨，大年初三，繼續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馬到功成。琴日就落咗怡保啦，感謝晒所有嘅觀眾嘅支持，你哋嘅熱情我哋全部收到晒。咁啊，回程當中咧就收到個好消息，就我哋嘅票房已經衝破咗110萬啦。喺咁短嘅時間裏邊，雖然呢個數字作為一套賀歲片嚟講唔係咩好勁嘅數字，但係以我維維Bob 同埋五姑娘第一次唔係拍一套港產片，係拍一套馬來西亞嘅賀歲電影俾馬來西亞觀眾睇。一開始有呢個成績呢，真係感恩，多謝晒你哋，冇你哋嘅支持呢，係冇可能嘅。不過呢，呢個數字又點會滿足到我哋啦？我哋一定要繼續努力衝，繼續宣傳。最重要係希望各位馬來西亞嘅觀眾繼續買飛入場支持我哋，因為你哋每一位對我哋嚟講都好重要。我哋琴日借票見到你哋，我哋匿埋咗，見到你哋真係笑，真係開心。好多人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，好好笑，好好睇。呢個係我哋最大嘅回報。數字係一件事，但係真心你哋鍾意係最緊要。多謝晒你哋 ，love you all。希望你哋可以繼續支持我哋。媽媽又要嫁，今日將會去撈生同埋去各大戲院借票，希望到時見到你，記得嗌我哋同維維同你哋影相。OK。